嘿，今次嚟到深井，你係咪帶我食燒鵝呢？梗係唔係帶你食燒鵝咁老土啦，梗係食啲深井地道、充滿人情味嘅小店啦。但我淨係見到後邊嗰個吉鋪嚟，仲有一個香港人一定識嘅地方啊！我哋快啲去啦 ！Go go go！呢一間係街坊推薦嘅加拿美食，而佢嘅魚湯呢，每日都用上30斤嘅魚、蔬菜同埋雞新鮮熬製而成㗎。第一次到訪呢，必要試呢個招牌海鮮套餐、肉碎魚湯米線同埋酥炸完條鮮魚。而餐廳呢，可以提供鮮魚嘅種類呢都有好多款，而價錢呢都係108蚊，已經包咗一碗米線、炸鮮魚、一杯嘢飲。如果好似我哋咁樣想加多啲海鮮嘅話，就要另外加多28蚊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有個豉油，呢個豉油咧係愛嚟點嗰條魚嚇。嗱，呢一個就係 standard 嘅筷子，你大家望下個黃立倉有幾大，成隻碟咁大。呢個就係墨魚餅啦。好熟，佢喺入邊咧有一嚿大嘅墨魚肉，用啲粉漿包住，但係佢唔會成嚿都係粉咯。呢個係黃立倉，其實有唔同嘅魚嘅，我哋就叫黃立倉，佢炸得勁酥脆咯。好脆啊！炸得好好。咁你可以點一點呢個辣椒豉油配埋嗰個炸魚食。我覺得點咗個辣椒豉油係再好味啲啊！而家試下個湯先，個個咧都讚佢哋個湯做得好好，好清，但係佢又好夠味。佢充滿海鮮嗰種鮮甜味咯，好重魚湯味咧，我又覺得未至於嘅，但係佢有嗰種鮮甜味食啦。咁整體嘅感覺都係中上嘅，都覺得幾好食嘅。個炸魚咧，以我唔食魚嚟計咧，我都一下夾咗半條。我頭先喺度見到你食嘅時候，我都喺度心心念念我幾時有得開始。佢完全係咁食人，冇留條尾俾我咯，最脆酥炸嗰啲條尾好酥脆，超正。我冇完試到 ，sorry。但係你話佢個魚湯係咪好出眾呢？係嘅，佢好鮮味嘅，但係佢未至於話好張口、好濃嗰隻感覺咯。雖然個魚湯唔係好濃啊，但係我都幾中意，因為我飲晒成個湯底咯。我覺得佢幾舒服嘅，完全一啲都唔 heavy 咯。係，我覺得冇味精嘅。同埋我覺得佢最值得記得嘅咧，就係嗰個沙白啊！個沙白真係好鮮甜同埋好厚啊！圖咧，我哋今餐係食咗194蚊嘅。我覺得194蚊可以食到呢一個沙白啦，食咗成條魚啦，再加埋呢一個蝦咧，再加呢一個墨魚餅，我覺得都 OK 嘅呢一個。而家咧就需要由深井村行去10分鐘到嘅。係啦，嗱，沿途咧呢一度就係大家，我今日認為會去食預記嘅燒鵝啦。後邊咧就係陳記啦，我哋離開啦。我哋離開呢個深井，我竟然一粒燒鵝都冇食過。我哋要澄清一下，我哋唔係離開深井，仲喺深井入邊。但我哋今日係唔會食燒鵝嘅。好，開始明點解深井會有燒鵝之都嘅美譽。係咪因為我哋扮咗燒鵝？因為咧頭先我哋一路搭車入嚟咧，一入到嚟深井嗰個位置，佢已經有隻燒鵝歡迎嚟。附近啊，我諗數落都已經起碼一條街起碼都有5、6間燒鵝咯。所以我都明點解大家話一聽到深井就一定係食燒鵝。但係我都好想食燒鵝。今日係唔會食燒鵝，唔會食燒鵝嘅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！聞到麵包味啦。我哋已經到咗呢一個 Garden Biscuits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就會去呢個嘉頓嘅廠房，咁就唔係參觀，就去入邊行一轉。係考下你數學啊！嘉頓廠房咧就1926年創立嘅，而家2026，即係而家佢已經幾多年啦？1個世紀。冇錯啦，嘉頓咧係香港最大同埋歷史悠久嘅食品公司。喺以前60、70年代咧，大家都會帶住一罐紅色嘅嘉頓雜餅去拜年，係一件非常之有體面嘅事情啊！嘉頓曾經生產20萬磅勞軍餅乾，
喺1938年，亦都曾經為當時嘅香港政府生產咗軍用餅乾同埋防空洞餅乾，有較長嘅保存期嘅。我哋到咗嘉頓廠房啦，等等，深井分部係深井總部。唔知大家對於嘉頓嘅回憶係咩？可能係雜餅啦，但係我自己最細個開始食嘅時候係啲雪芳蛋糕啦、瑞士卷啦。幼稚園係食香葱餅做下午茶。我哋今次嚟到深井呢一個嘉頓麵包廠咧，就冇麵包出嘅，因為麵包生產嗰個廠咧就喺深水埗嗰度先有新鮮麵包去生產啦。咁據說咧呢一度原本後邊咧會有一個 cafe 同埋展覽廳嘅。個部分咧都係執咗噶啦。我已經聞到好香嘅以前嗰隻麵包味啊，就係咧呢個朱古力賓啊。哦，朱古力忌廉包。朱古力忌廉包。但係而家已經出咗花生味啊、黑芝麻味、車達芝士味。我哋一齊嚟睇下今日有冇啲新嘅味啊！佢瑞士卷出埋開心果味。嗱，呢個就係打仗時候用嘅嘉頓罐啦。去到第3代嘅時候，發現個蓋開唔到。傳奇產品出現啦！佢舊呢個傳統包裝係吉卜餅。頭先我哋就買咗加拿餅啦，大盒呢個雞片，跟住仲有呢個吉卜餅。呢個真係比較少見，呢個包裝特別。佢一包咧就會有10個嘅，咁佢應該係嗰啲 Fortune Cookie 嘅舊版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度仲有個小碼頭。係啊，超靚啊！呢個碼頭仔係咪出海去釣魚嘅咧？嗰邊係釣魚灣，係深井嘅公眾碼頭，而近我哋呢一邊呢，就係釣魚灣碼頭，亦都叫馬灣街渡頭喎。喺呢度可以睇到青馬大橋同埋汀九橋嘅景色。深井嘅地理位置呢，呢邊就係馬灣，跟住呢邊呢就往荃灣，所以佢哋係一個三角形嚟嘅。教埋大家點樣入嚟深井啦。如果住喺荃灣葵青區嘅朋友呢，可以選擇搭234A 或者234B，佢喺荃灣西上車嘅，而234A 呢就比較快，大約10分鐘內就已經可以由荃灣西入到去深井噶啦。而如果係九龍嘅朋友仔，就可以搭返52X，香港島就可以搭952，而落車呢，喺深井村落車就可以啦。小巴方面，荃灣葵涌廣場同埋青衣站都各自有小巴服務，都可以到深井㗎。呢間 cafe 入邊啦，我哋飲咗咖啡先，因為而家咧就係4點半嘅時間，book 咗今晚6點鐘咧就會去一間叫做心魚窩嘅地方咧去打邊爐嘅。其實本身我哋應該係星期一入嚟深井拍攝啦，揀拍攝嘅地方咧星期一全部都唔開嘅，所以今日咧其實係星期3。咁今晚咧嗰個心魚窩咧，其實就係2024年開嘅，咁就有2個老闆一齊去開嗰間火鍋嘅餐廳啦。佢哋咧就本身係好似係旅遊業㗎，係啊，佢哋本身係做旅遊業嘅，但係佢哋2024年咧就喺深井度開咗一間海鮮煲，咁所以我哋一陣就會過去試下。其實咧，我哋就喺呢度行入去啦，見到呢個藥房啦，記住呢個藥房之後右手邊啊，應該係我哋而家去緊呢間餐廳。到咯喎！佢真係喺咖喱堡隔離啊！咖喱堡係跟住隔離，佢就會有唔同嘅套餐嘅。咁我哋就嗌咗呢一個，就288蚊一位，咁就包呢一紮海鮮，你自己可以再額外加手工餃啦、雞件啊咁樣嘅，佢最尾咧仲會包埋個海鮮粥。如果中意食龍蝦嘅話咧，就可以揀呢個龍蝦套餐咯。其實我哋本身係星期一嚟㗎，係咩？係啊。跟住我哋星期一冇開。我哋其實係喺 Flag 嗰度揾到啦。咁深井嘅居民咧都有同我哋講話啊，呢間好食，咁所以我哋就訂咗呢一間嘅海鮮鍋啦。我哋呢個係鮮魚海鮮套餐。
其實海鮮一 part 一定好重要，因為一定要新鮮，同埋海鮮一定要洗得好乾淨。係啊如果洗得唔乾淨咧，或者啲海鮮唔新鮮咧，對於個粥底影響係非常之大。哇！每日新鮮去預翻你預訂嘅人數，新鮮煲粥。咁啊，跟住最重要啦，點解一定要等你哋約咗嘅時間？舉例俾你6點，我喺你哋到之前1個鐘頭前先湯。好緊要，咩叫新鮮？見唔見到？係有彈性嘅。係啊，哇，好乾淨啊！呢一個完全放晒佢㗎啦，係啊一啲血跡都冇㗎啦。腮呢個位，呢個位係金色嘅。係喎，呢條就叫金油啦，跟住一隻蘭花蟹，出邊多數係用基圍蝦，或者我哋講黑掹掹嗰啲草蝦。呢一度你見到節節分明嘅，唔係因為你哋過嚟我特別安排，係因為基本上我就係出呢個蟹。呢個好緊要。嗱，最重點係咩咧？做嘅剪咗腳同埋須，蝦鬚、蝦腳、尾巴，同埋最主要嘅蝦頭嗰支雷電針，要自己剪嘅。一方面即係費事急到手，係 OK。係一個令人好興奮嘅畫面。好好食啊！呢個佢係應該要用口去剝殼咯，唔應該用手去剝殼，因為你咁樣就可以試埋佢殼嗰陣甜味。咁啊，跟住咧就台山8號，蒸完之後係唔會縮水嘅。佢係脹卜卜嘅，超大隻，睇下，一定係同隻匙羹差唔多咁大。係好舒服啦，同埋好新鮮嘅感覺，同埋有個提鮮嘅味道，有海水嘅味㗎。跟住大嘅花甲王咧，嗱呢個比較特別，出邊唔係話冇打邊爐餐廳成日都會有，呢一個係脆鱔，我哋簡稱叫鱔片啦。咁鱔因為淡水鱔嚟嘅，如果就咁去打邊爐或者蒸嚟食嘅話咧，佢會有泥味、鋪嘅海鹽同佢去散。跟住自己翻嚟起骨，最重點啦，鱔咧一定要厚切，冇泥味嘅。佢嘅口感係似我食緊肥豬肉出邊好脆五花腩嘅肥膏再加肉嘅 texture， 我覺得佢處理得非常之好。佢界晒邊啦，入邊嘅帶子咧都係有白松露攝咗入去界晒紋。你係食到呢個白松露嘅味啦，同埋你食到帶子嗰種嘅海水嘅鮮味，同埋佢最緊要係唔韌嘅。個底乾淨啫，個面咧你望望，呢個就係新鮮包完出嚟，擦乾淨，間蒸2分鐘左右，佢好似開花咁樣咧，就代表可以食得㗎，唔可以蒸太耐。即係洗得超乾淨，同埋完全唔使自己咧去掠翻嗰啲內臟，超方便，好爽喎！呢啲都唔韌喎，佢係好似食緊鮑魚刺身，但係又唔係全生半熟嘅狀態。同埋咧，我諗你哋都感受到老闆嘅對呢個海鮮煲嘅熱情。你睇下，洗得幾乾淨，一啲泥沙都冇啊！好嘢！我終於明白點解咧佢要提早一日 confirm 我哋人數啊 ，confirm 晒所有嘅嘢，即係原來所有嘅海鮮啦、粥底啦，佢都係預先煲定同埋洗定，同埋要預備咗好多嘢咁樣。我以前都有食過蒸汽火鍋，但係我都冇食過蒸汽火鍋佢可以講解得咁清楚，同埋最緊要係乾淨嘅，係乾淨呢個先係重點。呢一隻叫黃金蚌，喺貝殼類嘅海鮮入邊咧，佢個汁係最甜。我明啊。上面呢隻叫北寄貝，佢咧象拔蚌仔，係內臟我全部清乾淨，咁啊唔會有泥，唔會有沙。同樣都係北寄貝入邊，全部內臟入邊係污糟嘅，咁所以我洗乾淨留翻呢一塊。咁點解我堅持一定要起晒內臟？因為內臟唔起咧，你會影響到嗰個原本嘅味道啊。所以呢個內臟一定要清走佢。嗱，咁入邊要擦乾淨，個面都要擦到冇泥冇沙嘅。你話咧要試一個湯先，粟米湯加海鮮味，仲要係佢冇落任何鹽喎，嗰種鹹香係好香，幾特別。呢個係香芋南瓜，食落咧係會有陣香芋味。自己醃製出嚟嘅少少麻辣味嘅蘿蔔，適當咁樣，好面好滑㗎啦，已經係。唔該。我哋已經食完最後一站啦，我哋係食咗4個鐘，幾多錢話？ 298蚊。
因為佢係所有嘢一腳踢嘅，無論係洗海鮮啦、清潔啦、招呼啦，咁所以佢個鋪頭入邊咧，其實係唔多位置嘅。咧今日係最有人情味嘅一站咧，就係啱啱食海鮮嗰個部分啦，真係無庸置疑嘅，佢係 number one 啊！4個鐘坐喺嗰度，仲要係好真誠地咁樣同埋清潔晒所有海鮮，味道同埋價錢簡直係一絕嘅。而同埋我覺得最有感覺嘅另一樣嘢呢，就係我見到原來喺個碼頭嗰度呢，就係太靚，我覺得嗰度完全係好似喺深圳呢一個位置呢，同香港呢係與世隔絕、世外桃源嘅感覺。深井呢，呢一個感覺，世外桃源嘅感覺係一入到嚟深井已經可以感受到。深井人呢，俾我嘅感受就係你坐幾耐都得，你可以同佢哋傾偈又得，你飲唔飲嘢你齋坐都冇問題。直到去到最後一站食海鮮蒸汽火鍋，老闆都話你太多人，我照顧唔到咁多嘅客人。呢一個係我聽完之後，我有一刻我覺得好感動嘅位置。跟住呢，我都有同 Derek 講呢，就係話，哇！我食到呢，即係有我終於明白咩叫食到有啲感動嘅位置。個感動嘅位置唔係在於嗰個嘢食有幾咁好食，而係你真切感受到嗰份人情味同埋佢對你嗰份真摯嘅感情咯。咁我喺呢一度係深切感受到，我好多謝深井。你嘅 view 啦，同埋你去嘅撳鐘仔，係咪 share 俾你嘅 friend 咧？係對我哋最大嘅支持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充滿人情味。嘉頓咧就1962年。62年頭先同我講，我哋睇翻錄音啊！講個秘密俾你知。其實以前咧，我揸車咧嚟過深井同屋企人去食飯，車埋老豆過嚟食燒鵝。跟住咧，第二日我要車去粉嶺去打針。真係食燒鵝食到得。冇錯，所以有痛風千祈唔好食燒鵝，知唔知啊？